你女女邊間幼稚園啊？分官咯，我其實都係呢教你打理呢兩條仔都 OK 㗎，係。不過如果係初中層再勁少少。我都如果我有小朋友嘅，但係你叫我領養我又唔好想，就好啊，好咩好先？冇咩？我而家係即係雖然翻工好忙冇乜時間，但係你又要 book 場，如果呢個小朋友做唔到呢啲唔多咁多咯。好難，真係請個姐姐都得嘅。但係你又唔會想做得我冇計啊！我一定要翻工，冇理由做住家男。我老婆我哋去打交。你想你本身以前係想生？係啊係啊，其實我都係想為有小朋友先至分。其實係㗎，因為你兩個，如果兩家咧去到老咧，如果兩個咧就啲年紀咯，你講住呢啲即係就係靠兩個人感情，我覺得好難。係啊，好難嘅，家華實會有小朋友都會。但係都冇諗個小朋友，係啊，就唔理啦，跟住就係啊，所以都即係唔怕老實講，可能我真係唔好，淨係即係兩個人之間咧，我都覺得自己成日嗌交咧個感覺好差。因為始終你哋兩個啲性格都唔係好一樣。即係我都覺得啊，都係算啦。佢又中意掉嘢，你又中意唔係，我都中意掉嘢，我掉咗好多嘢。掉嘢。點解你掉好多嘢啊？我都掉好多嘢，有用嘅都掉，金都掉埋真，金都掉埋。咁啊，俾我吧。咁我就話。金都掉埋真。都可以啦，有個女仔。阿梁，L 梁咯，即係姓梁嘅梁，雙傾嘅梁。唔知啊，佢真係叫阿梁啫嘛，良好嘅梁啊，梁景嘅梁。佢 OK 嘅，不過如果對住班男仔勁啲嘅話，佢會殺得好啲嘅，因為我哋呢啲咧，呢個程度係又唔勁，又唔係太差，唔想唔落，好難嘅，好難適應㗎，係啊，個球速。除非係全部係勁快咧，打敗唔到。係啊，即係有人要拖慢節奏咧，咁啊好難。跟住又快翻。你同佢打又慢啲，因為同個男仔嗰邊又快翻。打開咗啲快啲啦，你打得慢啲，點解會打差咧？你又係個節奏跟唔到啊嘛 ，exactly。嚟打，留啊，起碼留一個。斌姐繼續啊，斌姐。唔好俾斌姐頭。哇！呢件食咗早餐未啊？食咗未啊？趕過嚟，呢個做早餐呢個。唔係有時唔食早餐，或者有時食隻蛋湯。冇啊，都係驚，都係驚嗰啲三高嗰啲咧。
都有，我有之前都唔係好耐之前，都係血嗰個咩啊，血糖嘅雜界，膽固醇又啱又高，係啊，所以其實都係飲食我諗真係。係咪可能天生我都有？就係咁啊，天生即係都係嘅控制唔到，即係好容易你食清咧，都係有啊，高嘅，所以佢食。即係我覺得其實等於一烹水，因為我哋都係水主要嘛，咁落啲油我一定係有油㗎啦啲油，點清唔到㗎？你冇油又唔得喎。係啊，好難清走啊嘛啲人。所以有時食下早餐減啲咯。有冇食嗰隻酸種包？係咪即係嗰啲 omega 3嗰啲？佢嗰隻發酵嗰隻種咧，酸地係最少升糖嘅。哦。酸種包，所以佢包麵包，如果你可以諗下呢啲。其實碳水我都少嘅，不過間唔中都要食啲飯。係啊，一定要㗎。係啊，如果唔食少都要食，因為我驚個胰島素，個胰島完全唔識做胰島素嘅話，仲衰啊！唔方便咯，要好準咁樣撳咗落去咯。係啊，早撳又唔得，遲撳又唔得。都係冇乜好處，都係咁。哎呀！你搭的士咧，我都唔驚嘅。有冇打？有得打，你打。